當啊，你都得當，應該都幾鹹。有早餐食啊，好正啊！呢隻係咩蛋嚟㗎？唔知啊，我哋呢溏心蛋。我哋真係算熟悉啦。應應該如果成晚㗎啦，睇下先。好吸引啊，好香啊，超肚餓。超飽。我哋今日本身咧係諗住出去 Seven 嗰度食早餐嘅，但係咧我哋個 friend 咧煮咗早餐俾我哋，所以超幸福可以喺呢度食咗先。而家我哋喺度着緊 gear， 我哋今日去個雪場咧叫做成安，咁由呢一度出去咧大概要半個鐘嘅。我哋嘅 target 係10點去到，咁我哋今日咧係會先上堂先嘅。咁我哋嗰啲好 experience 嘅 friend 咧，今朝已經係好早就出咗去。我已經換好晒啦，而家有啲咧古代嗰啲飛奔出宮嘅感覺，成個土匪咁。跟住我而家着晒呢啲 pad 啦，腳 pad 都有 pad 啦，跟住之後腳都有 pad。我上次完全乜都唔識嘅時候去澳洲咧，比起而家咧真係好 raw 啊嗰次。我哋出發啦！琴晚有少少落雪，但係咧落得好薄好薄咯，係真係連個車都冚唔到嗰種。今朝有少少落雨啦，然後而家係晴天嘅，能見度都幾好，俾大家睇下遠處嘅雪山。雪場就好大霧啦，我哋而家差唔多攞齊晒啲嘢啦，準備可以出發啦。好凍啊！我可能都唔係好拍到片，或者而家已經凍僵晒啦。但係而家天氣好好，咁希望今日可以滑得順利。我哋而家要睇下我哋啲 friend 同埋教練喺邊度。波部電話喐唔到，我嚟啊！上緊去啦，一嚟就搭 lift。比起上次 Croatia 嗰陣，親身受區轉咗好耐，跟住最後先至撳上去。咁今次我哋有教練嘅，咁希望好啲，同埋呢一度咧可以攞住塊板上啊，咁所以就冇咁驚跳落去嗰下咯。好，個深呼得太前啦，個 hip 咗後。Nice， 哦，衝落去啦！啱啱咧，我喺上面畫咗兩嚟兩轉嚟㗎，咁都仲係有少少唔係好熟啦，所以咧覺得小推前呢度咧係超級攰咯，因為仲係未 control 到塊 board，跟住陣間晏啲可能食啲嘢，跟住再試多次。我整咗隻貓啊！佢一路喺上面跑，一路跑落嚟啦，超癲！我都想帶哈哈玩啊！係啊，我都帶哈哈過嚟啦。已經滑到好肚餓啦，終於都有得食飯啦！食嘢咯！哇，呢度啲嘢食都唔平喎。蟹啦，佢有蟹腳咯。仲有呢個拉麵。而家落緊雪啦，都幾大雪下啦。如果我咁樣睇就會見到啦。我而家啱啱喺呢度上面滑咗落嚟啊，滑咗第2次啦。咁呢一度咧都係一條 green 嘅路線嚟嘅，雖然佢好似好長好高咁，不過咧我第一次咧就好順利咁樣滑咗落嚟啦，同埋喺嗰個 lift 嗰度跳落嚟。咁雖然係教練陪一齊搭，跟住扶我一齊跳。我第2次滑嗰陣咧就唔想撲親啦，咁撲親之後有少少撞到個手腕，所以有少少唔係好舒服。希望冇咩事啦。跟住我會試下自己一個搭 lift，跟住自己落去咯。這邊唔見。哦。攰啦，慢慢啦，嚟一次啦，由低轉，個身跟住墜落去，科拉撩槽。
少，再嚟，加油，冇事啊嘛。定住速度，係啦，跟翻就得㗎啦。完，搞掂。得，一定要壓實腳掌嚟轉嘅。食 dinner 啦，今日嘅 dinner 我哋食炭火燒肉。係啊，就嚟啦！傳咗去。呢個落係咁樣嘅，呢個落係咁樣嘅。唔係我 OK 啊，雞咗少少咯。我已經食緊牛舌。跟住你食緊啊？出事嘅原因係咁樣。牛舌。佢個鹽好鹹。你點啊呢個？係啊，唔好點太多咯，好鹹。冬天最啱食石鍋飯。呢個係頭先隔離台話 encore 咗6碟嘅2500蚊牛肉 short rib， 試佢先。都好味喎，哇！好香油脂味，但唔會好肥。2500好味喎。啱煮嗰間。我哋呢邊煮咯。哇！油脂。好味啊！意思。但係想食6碟咁係啊，想6碟。好嘅雪單，今日喺雪場嗰見得人食，覺得好吸引，估唔到呢間都有出嚟。咁啊，諗住再睇。佢應該係原個鋪咁樣整出嚟㗎咯。好味。咁我再碌高啲先。我哋而家11個。我已經得啦，我係 share 啊，我買。早餐放題，提大家聽日係8點鐘出門口啊！8點鐘到啊！呢啲全部都係我聽日嘅早餐。搞唔掂喎，煮6點開始煮。唔係有啲可以唔使煮。大家想唔想知依家依包嘢香港幾錢先？幾錢？依家嘢香港買3數一盒落去喺度。我哋兩個攞最後嗰兩單。仲有包，咁攞唔攞埋啊？幫你清佢下。要去隔離房啦，今晚係因為琴日我哋 fit 咗佢哋過嚟我哋間房，今次帶我哋去佢哋嗰度。拉，向右拉，向右斜咯。我仲覺得又扯又拉。係啦，嗱，就係咁啦。少少師傅揀㗎，睇得出邊啲貴咩啊？點解一陣就即嘅？跟住我多間錢喎。3張。3包咩啊？4分3。係班人勁咯，我哋4包都係勁嘅。佢真係甩到啊！哇！呢條女幾靚喎，嗰度有嘅喎。仲揸一張，仲揸一張。